今日我哋要一齊畫狐狸先生幾多點。畫面嘅構圖好簡單，分咗3個部分。前面係2棵大樹，中間係一條小路同埋散緊步嘅狐狸先生，背景就係密密麻麻嘅森林。第一步我會貼上前面2棵大樹嘅形板，固定好位置之後，我哋會畫中間嘅小路，用深橙色同埋啡色掃上底色。呢2隻色混合，會有一種暖暖嘅秋天感覺，令到畫面好自然同埋柔和。第2步，我會開始畫前面2棵大樹，用深綠色掃上樹徑嘅底色，加入唔同深淺嘅綠色，掃上不規則嘅紋理。如果想棵樹望落自然啲，有2個技巧。第一，顏色唔好一次過掃到實晒，可以用點、掃、停3個節奏去落色，咁樣樹幹嘅顏色就唔會一嚿嚿，而係自然嘅粗糙感。第2，記得保持方向性。例如樹幹係垂直嘅方向，就記得要沿住垂直嘅方向上下掃上深淺綠色，效果就會比較自然。跟住就嚟到成幅粉彩，我覺得最好玩嘅部分。首先我哋剪咗幾條比較幼身嘅樹幹形板，準備3至5種唔同深淺嘅綠色。方法就係將形板放上去之後，用你中意嘅綠色不停咁樣掃，要密集，但係唔需要好規律，咁樣先有森林嘅感覺。掃完一條就移過少少，再掃深綠色、灰綠色、橄欖綠色，輪流咁樣掃出唔同層次。我覺得呢個過程非常有趣，因為你唔需要任何嘅計劃，只要跟住直覺掃上顏色就可以啦。最後準備一隻近乎係黑色嘅深綠色，喺每一條樹幹之間嘅細縫掃上陰影。第4步就輪到我哋嘅主角狐狸先生登場。準備好形板之後，放喺路中心，用擦膠擦走底色。之後我用咗黑色粉彩同埋木顏色筆幫狐狸畫上細節。最後我會介幾條曲線嘅形板，幫幅畫做一啲風嘅線條。大概加4至5條就可以啦，望落真係好似狐狸喺微風中散步咁樣。呢幅畫我大概用咗1個鐘頭去完成，我覺得係一幅節奏好慢嘅作品，適合忙碌嘅你為自己留1個鐘頭，慢慢靜落嚟，返返去大自然嘅懷抱。